所以要跟隨耶穌，唔係會一帆風順、樣樣如意，而係耶穌好清楚咁講，就好似啲羊進入狼，狼見到羊就會吞噬佢哋。所以我哋要有呢份嘅準備。點樣準備啊？機警，唔好咁蠢，但係又唔好精得滯，要簡單純樸，好似鴿子一樣。耶穌俾出嘅呢個咁嘅提醒，係教導我哋唔係逃避一切嘅迫害、一切嘅困難，而係面對呢一切嘅時候，我哋要用我哋嘅智慧，使到我哋能夠知道點樣去面對。而面對咧，唔係因為你可以面對，而係天主嘅聖神會同你哋喺一齊。所以先知書都再一次話俾我哋知，邊個明智就會明瞭，邊個聰敏就會領悟。如果我哋唔能夠真正咁喺上主嘅面前走，我哋就會好似惡人一樣跌倒犯罪，遠離天主，躲避一切嘅呢啲困難或者呢啲面對嘅挫折。